熱啊！喂，有客到啊！食完啦，快啲啦，開工啊，快啲啦！邊啫？邊嗱，你啊兩個啊咁大個仔啦，都未曾拍拖，快啲咧要娶個老婆啦嘛，係咪？呢度個廟啊，聽講咧好靈㗎，我哋快啲求下大師啦，求下大師㗎！差唔多啦，每日咧都會定時定候顯靈嘅，差唔多夠鐘㗎啦。嚇！我真係睇表演啦。哦，係啊。廟中口白普㗎，阿媽唔信唔過㗎。嗱，呢度個大師會顯靈㗎。係咪㗎？睇下佢點樣顯靈。天靈靈地靈靈，唔知做乜鬼，好快就會顯靈。Lighting celebrate tonight, come on！ 哇，好驚啊！有冇帶我睇人妖 show 啊？哎呀，好犀利啊！嚇，快啲嚟睇下！顯咩靈啊，阿媽？嚇！哎呀，放煙假㗎！嚇！呢啲唔係仙氣嚟㗎。搞啲仲有啊，着牛仔褲㗎個大師。搞啲，喂，冇啊，女仔嚟㗎，女仔呃人㗎。喂，女仔嚟㗎。家都係個佛啦，你咁樣撩我，呃人嘅。袈裟啊！喂，點解我咁得意？你捧住一盆仙氣嘅咧嚇？揾笨嘅。我想蒸下面膜咁樣啫。好熱喎，但係。你哋兩個騙徒啊，做啲咁嘅效果呃我哋啊，呃咗爆姐同埋我哋3個感情啊，係嘛？就 OK。但係細路仔都知啦，加啲乾冰落啲水度，整啲煙出嚟，我哋有得出賣啦。係啊，好似仙境咁樣啊！玩下嚟真係。幾好玩㗎！好賣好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呃人妙足，下次咧就唔好淨係用乾冰用水咁簡單啊。點解咧？想嗰啲效果咧，等我介紹今日嘅秘密武器。係啦，我唔話俾你聽。好涼啊！哇，你可唔可以浸入去㗎？哇！你落啲咩落去啊？睇下先啦。哇！呢個啊！好搞嘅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冰冇嘅仙就冇咗啦，就變咗呢啲。哇！似唔似腦啊？似唔似豬腦啊？哇！好過癮啊！呢個效果仲呃到人啊！你哋係啊！冇細胞啊！點解會咁樣嘅？你加咗啲乜嘢落去啊？咁得意嘅嚇！加啲乜嘢？而家話俾你知。乾冰係二氧化碳嘅凝結固體，溫度非常之低，相等於攝氏-78.5度。由於乾冰喺常壓之下唔會呈現液態，佢吸收熱量之後就直接轉變為氣態嘅二氧化碳。當佢加入水中嘅時候，就會產生大量嘅氣體，將鹼液打成泡泡。好得意啊！可以做嘢啊！我成嚿攞走先。咁實淨嘅。搬翻正佢先。哎呀，你睇哇！已經變咗氣哇，體變咗氣泡咁樣嘅喎嚇，真係啊！包姐，我知啦，下次咧，我記得你上次咧拍呢個咩咪有呢個出肉嘅鏡頭嘅。下次如果你想拍一個性感嘅出肉鏡頭，但係又唔暴露嘅話咧，就用呢啲袍，咩都遮晒啦。哇，好容易整。啊，睇下我有冇機會拍出嚟先。哇，好好玩啊！真係啊！勁嘅喎，同埋唔會跌嘅喎，你發覺？係咪可以再加好得意。仲有好我多發覺啊！好多科幻片咧，咪話伸個手入去唔知咩咁樣，可能就呢啲嚟㗎啦。嗯，加多啲睇會點？加多啲睇會點？溝晒佢啦，不如。出神入化？係㗎，我驚會死嘅。成個廠都係咯。你睇下下邊嗰個乾冰咧，整嚟整去仲有咁多嘅喎，你睇下咁大嚿喺度喎。不如真係加晒佢啦！玩盡啲嘅。浸廠。我覺得咁咧整一陣燈會好靚咯。上去啦，嗱，你睇好。如果下邊打燈就好靚咯。上去啊！哎呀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有人撩佢哋啦，好得意啊！哎呀，好好玩啊！我哋喺度玩下先，大家睇下下一個。我哋玩下先。